好消息啊！你真係開咗 SSP 啊！咩底先？咩底啊？係 total 1、2、3、4、5、6、7、8張籤啦，再加1、2。哇！好，歡迎大家嚟到我哋 All You Can Bake EP04。阿 Ray，我哋今日 break 啲咩？呢個 Panini 嘅 Present Break 幾多盒2盒啊？2盒，正啊！嗱，我哋今日開2盒，咁呢2盒係你負責買噶嘛？係啊，我哋上次唔係，其實我買咗呢2盒先嘅，咁跟住就上次我哋去埋個卡展又見到有係啊，愉景新城嗰次就開咗2盒啦，突然間好開心啊，好高興講。開完嗰2盒之後，我自己覺得我係中意呢個 product 嘅，多 hit。我係真係中意。但係上次嗰2盒其實好似係冇乜 hit 嘅，即係冇乜好，最好就係嗰張要 redemption 嗰張卡啦。好，咁今次為咗與眾同樂咧，你就都俾我玩啲新嘢啦。我哋咧整咗一啲卡牌。咁咧，首先咧個背面咧係我哋嘅 logo 啦，睇下正唔正到先係啦。咁咧前面咧就係每一隊嘅 logo。咁 total 咧其實我哋係講緊30隊住個人樣，係啦。呢度30隊都會喺晒度。咁今日你自己開2盒就唔過癮啦。咁我就同你玩2隊啦。咁嗰2隊點玩啊？嗰2隊首先係咪俾翻少少甜頭佢啦，係咪？甜頭我陪你玩。好。唔係我哋送個 Pick Two Choose One。Pick Two Choose One。咁樣係可唔可以介紹下？我阿可官咧就洗牌啦，跟住咧就洗完牌啦喎，跟住玩家揀個 number。第3張同第5張啦。第3張呢個第3張，跟住第5張，咁呢2張咧唔係開出嚟俾我睇咁樣，係開出嚟㗎，冇錯。呢2張就係3同5啦 ，Pick Two 就係 pick 呢2張。係有隻手幫手。好，我就會揀 Magic 啦。假設呢個情況啦。好，咁呢個就係假設嘅 Pick Two Choose One 啦，但係呢個係啱啱 demo 啦，我哋 demo 咗啦。咁就麻煩洗勻啲啦。唔係咁，因為阿金主咧，佢本身自己有2隊咧，有2隊 PC 嘅。係啦，佢自己有2隊咗出嚟先嘅。講咗先，深化。其實我係28隊。係啦，呢度28張卡，係啦，呢位玩家。我識嚟啊！玩家咁就攞個 number 玩家，同頭先一樣啦。第3張同第5張啊。OK， 第3張呢度，第1張、第2張，第3張就開3張。哇，係活塞啊！同埋咧4，5。馬屎喎！咁賺咗。咁2揀1嚟講，冷靜啲先。場外想提你，呢個 product 係 Prism Black 嚟㗎。係啦，活塞係多 hit 啲㗎，活塞係多 hit 㗎，頂嗰隊嚟㗎。活塞係絕對可以，但係呢排斑馬係啦，冇錯，未必有個 Color Blast 喎。係啦，即係你搏個 ceiling 咧就揀 Spurs 嘅。我覺得，但係你搏 hit 咧就諗都唔使諗啊 ，Piston 係諗都唔使諗。係，但係我決定要 Spurs。係向上斑馬，我覺得佢有啊。好，第2隊話第1隊俾抽咗大隊喎，2隊大隊減咯，仲要。真係咯。係啊，咁犀利！好緊張啊！希望中埋句湖人就得啦。但係其實呢2隊不嬲都係好少 hit 嘅，即係一出就係出勁。一係就有 hit，一係就好少 hit。對，係嗰2個啊。咁頭先嚟第二 pick，第5張要第5張同埋5同8。 5同8 ，OK， 1、2、3、4，第5張。籃網8啊嘛，8、5、6、7、8。唔係啊，做咩啊？做咩 ？Next 係好嘢嚟嘅喎。我諗我都係會揀 Next 嘅，如果呢2㗎，你做乜嘢啊？咁我就要 New York Next 啦。OK， 所以咧佢揀咗嗰2隊，馬刺同就係呢2隊。呢位玩家 Yes。OK，Pick Let's Two go。 Choose One 2隊 ，OK。Let's go。嚟啦，我哋準備開始，我都撳啦。好，逼啦，逼。好，咁啊，你拆先啦，你開先。我開先，咁我就咁都係劏呢度啦。好，真係咁就邊個先啊？嚟先咯。我揀咯，我可能一人一包茶。一人一包拆咯，好唔好啊？好啊。咁就呢個剔喺呢度擺喺度啦。哎呀，好緊張啊！好緊張，我都為你。我係咩啊？依家望一望先。我都為你感到緊張，其實。好緊張啊！你係有機會 hit 得好勁。睇先。
我都希望你中嗰班。有藍色咯，咁就呢度睇下啦。呢啲唔使呢句啦。唔係多 hit 啊嘛，講咗啦。好，就第一張藍色就已經係中咗活塞嘅限啦，199。可以靜靜，喂！你即刻中嗰張籤咯喎，原來。哦，JK。JK。佢咩俾人睇下㗎 JK 呢度有啊，呢度會睇啊，呢度係啊。咁但係佢就冇限號嘅。跟住就有張 Banchero 嘅特卡啦。抽人好 OK， 第一包開完。有冇呢度？都係一張藍色。有張 redemption， 係喎，有張 redemption， 係喎，有張 redemption， 夠啊，後邊咁快嘅。呢度直少少，係啦，直少少，跟住就會影㗎嗰啲。Jazz， 馬龍啊！限號199應該係啦，藍色199。有張閃，有張 redemption 後面嘅，陣間你睇埋後面嗰啲先啦，跟住放低張 redemption 先咯。呢啲都係普通卡嚟嘅，可以擺喺度先。呢張都係閃。我望張 redemption。2025 Prison Break Rocky。好熟面口喎。啊！你又有啊？呢張好熟面口喎。我啱啱咪有兩張連續兩張一模一樣嗰張。通常都垃圾嚟㗎啦。 45啊！誒唔係喎，唔係嗰張嚟嘅。我呢個唔知邊個嚟嘅喎。Rookie 冇嘢好甩㗎。阿 Man 都可能睇下係邊個。這是誰啊？不知道他是誰啊？呢個好啦，呢啲咦又係 redemption 嚟嘅喎，又係 redemption 嘅喎。仲有張藍色喺後面咯。前面㗎。你唔係閃夾住啊？呢張可能大嘢嚟。但係你好正喎！即刻佢兩個王子同。呢張有機會喎，師兄。Ahmed Thompson。哇！佢 Rookie 到未有隊嘅喎。白色嗰呢張。白色好似限號嚟嘅喎。係啊。呢張白色。你夾住呢張，呢張應該係有嘢㗎。呢張你擺低陣間睇。呢張陣間睇啦，呢個就英隊啦。你首先你中咗張125啦。125。呢張要唔要數翻轉頭啊？呢張係呢張都係啦，你係喎，原來呢張係限號嚟嘅喎175嚟嘅喎，對唔住我 miss 咗。跟住就有張 Jar 啦嘅特卡啦。Jar Insert。好，咁就攞張 Jar 去睇睇佢啦，好唔好啊？好。希望你開個。係咩啊？甩出嚟。Basketball 啊！咁搞笑嘅就咁佢咯。唔係啊，未到啊。2025。都係 Prison Break 啦，都係 Rock 唔係喎，都係 Rocky Signature。11。誒11就。哦 ，Kobe Water 即係阿速龍嗰個啊。哦，阿假。速龍啊。炸 Kobe。速龍啊。好到你。咦？有張紋，籃球嗰張紋啊。Basketball。係啊。咁啊，呢啲唔使理佢啦，呢啲好冇？Basketball 係都係好嘢嚟嘅，200幾咯應該。好似係。Basketball。邊個咧 ？Kings 啊 ，Carter。有冇限號㗎呢個？225啊。Basketball 好似係299。係啊。抌咗佢。跟住都係一張閃啦。好消息有你嘅 Donkey 啊，唔係。D77。哇！哦，仲要係呢張嘅。誒，閃嚟㗎喎，閃嚟㗎。好。啱冇先，又有張 redeem。哇，係喎，有喎，全部都係㗎喎。呢個個字字地係咩嚟㗎？好似紫色。紅邊。紅色係99啊。紫色啊，有個99片。紫咩？仲有個紅色係99片。會有個紫邊喎，湖人啦，紫邊就，Spurs 喎，喂，終於哦，係邊個？邊個咧？10號仔 ，Jamie Scott，
邊個嚟 So Chan 哦，So Hon 嗰個呢個幾多？呢個限之前嘅 Rookie 呢個係14攞嚟九啊！睇下，興曾幾何時追捧過一時嘅 Rookie，終於中第一張啦！我呢一個14，跟住然之後開心消失三咗。 D，叫做 Purple Black Jazz， Eyes Jazz John Conley 擺出嚟。呢個係75嚟㗎。係喎，係喎，呢張都75嚟喎。好，哇！仲有張立哦，邦原來係 Tracker Ball 嚟㗎。 Check the red 啊！攞佢嚟開你張 Redemption 啦。 John Collins 正啦，呢啲冇特別我啦幾中意 John Collins。睇下會唔會又係 Rocky 啊？有冇好嘢㗎？我想講 Redemption。有有啊，㗎，但係如果 Rookie 就冇咯。係啦，好，有啲 deal 簽啊，有啲 Rookie 就問我記得你啲 deal 簽有 Rookie 就扎有 Cool 啲咯。雙唔係喎 Base Auto 咩啊 base auto Base Opto Prism Silver 喎，哦 OK？Base 嗰張但簽 A 簽12 12邊低位咧 number 好啊，邊個嚟嘅咧？George 低 number 應該 Keon George 喎， Keyshawn George，哦，你呢個小心啲喎，打得好好喎。打得好好喎！呢個係請問佢邊隊㗎？誒 Jackson 無師啊！太好啦！哦，PC 啊！有張紅色，嗯，咦有後等邊張咩陣先？你望住呢度睇下佢張，係後邊嗰張唔知咩嚟，唔緊要。日本仔 Ray Allen，紅色依張，咦你嘅喎好似，誒 New York， New York 哦，一個係四大中鋒，四大總呢個統，係係啊，佢係四大中鋒，當年四大中鋒啊！ 299，睇次水。係 Patrick 有張 Irving 我有嘅簽啊！咦，你有啦呢張，我記得。 Patrick 老人金塊 PJ Hall，冇限號老簽，人簽，老人簽，係一齊。咁你個換褲啊？好睇下先，有 D77咯，冇乜特別。 D77，誒開卡啦。 D77好啊！ D77 我好排位呢個呢個 giveaway 就呢張啦。魔術嘅，佢魔術呢個去咗流馬，我想講啱啱，呢個都係限號嚟嘅喎呢張，咩嚟㗎？咩嚟嘅？呢個入樽王啊，立津王我淨係認 Aaron 嚇 Gordon。 Gordon，哦，但係我識我呢個。 D77 喎呢個啱呢張都啱簽咗邊隊啊，Pacers 係啊， Mac 好多 D77 喎，我想講姚明啊 Cullen 可能冇 Robertson，冇又係好睇下先，有一個圖係好似有張紅咯，冇乜特別。後邊 insert 嚟㗎嘛。新秀呢 Set 笪 E 底 D，啊呢個當然都轉咗走咗啦。McGiddy，換褲，換虎啊！呢有張簽啊後邊。Pelican 有張簽，嘅，呢個係湖人喎，Reference 喎，湖人正啊，湖人都 OK 啊。呢個冇限號嘅邊個嚟？ AR 啊 AR 啊，啱啱攞咗50分嗰個啊，啱啱攞咗50正分呢個。跟住 Steve Nash 出水。OK，不過其實喺呢邊睇㗎，我最後嗰邊會收到好細㗎，其實喺呢邊睇㗎，喺呢邊睇㗎，我嗰邊係好細個 mon 嘅，好繼續。好啊。閃 OK 啊，有張紅同埋後面有張普通閃咯，仲要係嗰個選圖喎，出嚟㗎。佢普通 insert 嚟嘅呢個張。嗱啦，McKing 啦，都唔知仲有冇得打啦，佢下年即係嚟緊，突然間打得咁。可唔可以興奮啲俾我見到啲白邊啊？又開咗張簽啦，呢個先睇下呢個先。249。249，跟住就249，哦，熱火細 Jockey 啊，個名係，但係都係冇限號嘅。Garland KD 呢個都係冇限號嘅。Love 呢個啦。好，
冇偏喎呢張係普通銀，普通閃，呢張有偏。普通銀。我呢個閃呢個流嗰個熔岩閃有偏，佢係好似 lava 咁樣，所以呢一個都有係24張都有。76人 Justin Evers、LC， 咦有張籤喎。睇先。咁開心，中嘢未啊師兄？喂 ，Golden State Warriors。哎呦！睇到邊個啊？ Golden State Warrior 會唔會係？哦，都係 JK Jonathan 冇錯呢，JK。一張係手，即係中咗2張 JK 喎，師傅。係張頭攬。好可惜，差少少。都 OK 嘅，呢張有冇限號啊？睇下先。冇啊，冇限號啊。呢張普通閃，普通閃呢應該唔止㗎。啱，係咯。呢度仲有3張。張，都係一張紅色。 8咯而家，8張。唔知有啲重複咗啦。呢啲魔術，我覺得仲2張。呢張冇線嘅，咪呢張冇限號嘅。有呢張有限號嘅喂，啱啱嗰張冇嘅。因為佢唔係同一張閃嚟咯。因為呢一個係唔係同一張嚟。呢個係純銀閃，呢一個係佢會有個。又開咗張閃。呢個係 True Red。2998呢個都 Pelicans。聽到都唔開胃。未先。有張紫色。係有張紫色。有張紫色。睇下啲。對，紫色之前有張 Miami Heat、Andrew Wiggins， 跟住有張紫色係 Portland。首先我哋睇翻 Andrew Wiggins 249啊。小牛啊！呢個係99，哇！呢個係限99嘅喎呢張。跟住就有張籤小牛，咦頭先係咪有個差唔多人㗎？咩人？都係冇閃嘅 Jaden Harry。1、2、3、4、5、6、7，連3張 Redemption 8、9、10，咁就10張籤，而家我哋就齊晒啦。睇下有冇機會爆配啦。即係每多一張都係爆配啦。你係要 hit 啲嘢係咯，好似有啲弱喎，你啲籤係你啲籤冇限號添喎，同埋有啲弱啊！最好可能係加油 AR 加油！真係有啲弱，加油！俾啲心機 OK。火一下去249。咦？你中咗張籤喎 Hero 喎，真係爆喎，爆多個張喎。呢張冇限號嘅 Hero 嘅。呢張就係我想收個張啊，平平地幾廿蚊。咁咪可以慳翻喎。可以 trade 咯，睇下有咩可以 trade 先。我冇嘢 trade 喎，但係呢一刻慳翻喎。好，我哋最後4包，有冇機會開張 SSP？ 有冇得開心下咧？你估？有啊，有啊，冇。Manga 係啊，你個 SSP 啊 ，SSP 你個白色都好。 Manga 方面嘅 SSP 但係邊隊啊？是但啦，其實我邊隊都 OK 啊。你隻斑馬。要翻身係一定要開張。喂，好似有啊，係咪？哦，又多塊。唔係喎，唔係喎，唔係喎，Redemption 啊 ，Redemption 有咁多張 Redemption，你 Manga 邊？係咯，以為你白邊啊，大哥。後邊 Redemption 後邊嗰張係咩嚟㗎？紅黑喎。哦，紅黑即係前面嗰張又係紅黑嚟。Redemption 好啊 Redemption 好啊，即係同我冇乜關係㗎嘛。係啊，我話丟喂，起碼爆配先，爆2張先。有 triple 簽㗎。Redemption 同你有冇關係啊？好似真係有㗎，有 triple 簽有。有啊，好，首先紅色有㗎。係有啊，Josh Giddey Giddey 有
打得好喎， 299。我想講。你將我留嚟開呢個啦，應該好唔好？哇！呢張都正喎，呢張。喂，佢打得好咗，誒火箭新秀係。佢唔知打得好咗啦嘛。真係打得好咗。哦，我睇唔到。 75喎，75。打得好咗一場。打得好咗㗎啦，我覺得。你要清晰少少，佢好咗一場。閃嚟嘅。曾幾何時追捧過的？好咗一場咁大。佢 Redemption 有咩大嘢啊？有咩大嘢？你睇下你開出嚟叫咩先啦張卡。你睇下係啦，你睇下。再只要唔係大 Rocky 係嘛？只要唔係 Rocky。嚟啦。唔知啊，你睇下你開出嚟叫咩名張卡。2025，Base Auto 啊，都54，64 ，sorry， 64。Set Eddie 喎，似係 Set Eddie 喎。Set Eddie 啊。Set Eddie 喎，好消息 Set Eddie。又係 Set Eddie 啊。俾個壞消息你啊！再嚟。專唔簽名嗰個。未收到。我臨尾先數喂，啊。我見到白色嘢喎，喂。點？有白色。Redemption 都係 Redemption。所以你好多 Redemption 3、4、黐線。 7、8、佢後面仲有張紫色，後面仲有張紫色。係唔計呢度簽。正常要計㗎。佢應該正常係計。我覺得係關佢根本冇理過個配置嘅問題啦，已經。佢 Prism Black 係冇理配率㗎啦，已經。佢係亂入嗰啲嘢。好，我哋陣間攞張，可唔可以攞張燈大胡子？開佢啊？唔該。大胡子。James Harden 呢個係胡子哥99。Portland 嘅係咪 RC 嚟㗎？唔係喎。唔係。睇唔到邊個？哦 ，Scoot Henderson。Benchell， 我呢個我中意喎。自從我有咗佢張 SSP 之後，就中意咗。但你就可以追佢啦。你點睇佢魔術夫？佢好廢啊！我想講佢臨尾3分鐘係波都冇得掂啊！我哋今日係魔術夫 team 唔夠7、6人打。係啊，你望呢度，你望呢度，係啦，你望呢度，你唔好望上面，係啦，你咁樣望你就會知道你應該要點睇㗎啦。呢個低喎。誒，都係 Base Auto 啊！ Base Auto 又係。 206，哇！206就真係可以收隊啊！大 number 衰啊！講唔出名。Johnny Fury 啊，邊個嚟㗎？講唔出名，多。好，睇下先。一陣 redeem 埋佢啦。冇啦，有張紅咯，冇啦，冇特別啦，冇特別啦。Last Pack Magic 啊。又有 D77，姚明。呢個 RC Carson。哇 Robertson， 後面係騎士啊，唔該。Evan Mobley 係225啊，跟住 Drew Holiday 籃球嚟嘅。咩啊？銀色啊！嚇！開咗啦！開咗啦！我睇到啦！其實我睇咗啦，我知係邊個啦！我知係邊個啦！其實我睇咗後面先，睇咗後面先。我知係邊個啦！睇埋。我已經睇咗啦。係最尾。觀眾睇唔睇到？睇唔睇到先？係張 Percy。唔得啊！呢個細張啲㗎。好。係啦。其實我開咗啦，我知道啦。可能觀眾睇唔到咧。我都睇唔到，我係觀眾。係邊個？個？哇！呢個頭係發生咩事啊？會。喂，頭啊！頭先。睇頭啊！睇腳冇用啊！但我知係邊個啦嘛，係咪？睇頭啊！唔關我事啊，最主要係。呢個頭。唔好喐住。估啊！我睇唔到啊！呢個頭？好消息啊！你真係開咗 SSP 啊！咩底先？咩底啊？呢個汪可能咩底啊？唔係汪可能冇咩。咩底啊 Caprice。哦 Caprice 啊！我知啊。係啦，第一個啫。都唔係哈登都冇。Oh my god！影相呢個真係要。哇 ！Oh my god！哈登大頭仔。我張 SSP 都好啦，第一張我第一張自己開嘅。恭喜晒！世界喎！哇！有張 Redemption 喎。哇！通常 Redemption 黐住就冇啲銀色白色嘅，但係有張 Redemption。實在太突然啦！啱啱。少前擺翻個 C 位先。呢個你喺我嗰個袋度攞嗰個貼紙啊！攞嗰隻小貼紙。我圓形定係啊？我知邊個。係啦。都出世喎呢盒嘢。係啊。
咦？你貼多啲喺。喂，呢個係咩嚟㗎？呢個咩花紋尾？咦？呢個係蛇紋喎，類似係嘛？呢個花紋中石紋係咪蛇紋？係石紋啦，石紋啦。咁你都有係正嘢嚟嘅。 SP 嗰度係點樣點貼？佢個頭係咩啊？喂？我哋後面佢個頭有冇機會係好嘢啊？係啊，轉頭個頭有冇機會係好嘢？就話 in mob 係，多謝。Another one。呢個係冇。阿 Kim 嗰種。咦？蛇紋冇限號㗎？冇限大波 SP 嚟嘅。哇！不得了喎 Shopping 正蛇紋。冇，用呢張開啦。最後睇埋。係。救世界啊！呢個。犀利喎！你呢張開張大就正，似係咯。全部。都係 base，都係 base。OK。睇下咩 number 啦？173。173啊！對唔係住。對咗呢隻手嘅，你褪過啲就得㗎啦。哦 ，OKC。OKC 嘅。 Chet Holmgren。OK 啊。所以你係有一盒係特別好嘅咯。係啊。好，首先就有啲閃啦，咁就我哋快飛呢啲啦，都係一啲閃嘅卡，有限號嘅閃卡，都可以快飛嘅呢啲。我發現其實我揀中咗4對都係冇乜意義嘅喎。咩啊？唔係咁，你揀大隊係冇唔係啊！你其中有一對你唔記得你抽中快艇㗎，係咩？快艇唔係快艇籃網嚟嘅，跟住就簽嗰啦，隻試啊！簽啦，快艇你抽中咗 JK 啦。係咦，英雄國愛英雄係 Tristan。幾好啦，跟住就再中到幾張簽啦，AR 啦，都係 JK 啦，咁就有張 SP，咁啊最後終於我哋好開心地中咗一張散盒中嘅 SSP 啊 ，SSP 係散盒2盒，我哋就中咗都出 Harden，雖然 James Harden 就相對冇咁強勢，但係都叫做 SSP，係好非常好，犀利。犀利。都難中到最低價值嗰張。係啦，喺 SSP 嚟講都係最低價值就係呢一張啦，但係 SSP 都值得開心嘅，咁講，最少值得開心嘅，值得開心嘅。少人追捧啲。咁玩完呢個 Prison Break 開唔開心啊？好心喎！我第一次散盒中 SSP 喎。咦係喎，你第一次散，我哋而家可以去翻嗰個鏡頭，因為呢個鏡頭。我第一次散盒去中呢個先。我第一次散盒中 SSP 喎。咁好開心喎！呢個我覺得即係同你預警嗰個爭太遠啦。你睇下我哋最後其實中咗幾多張？係 total 1、2、3、4、5、6、7、8張簽啦，再加1、2、3、4、5、6張 redemption 啦，即係8加6已經14啦。再一個 SSP 14再加一個 SP 一個一張 SP 一張 SSP 喎。係啊。好誇張喎！呢兩盒，好爆其實我都幾爆喎。會唔會有機會同大家一齊玩啊？其實我哋係諗住同大家一齊玩㗎啦，不過我哋訂緊啲貨，睇下有冇機會同大家一齊玩啦。我哋嚟緊之後，好冇？咁就幾開心，我哋自己散盒都能夠中到 SSP，就表示都有啲今日運仔。開始就快艇粉絲啦。係咯，你就可以 all in 快艇。就好似你上次係啦，我上次魔術我就 all in 魔術今日啦。開始就係係啦快艇。咁所以以後都唔好開得太魯莽咯。我頭先係完全冇諗過會中咯。你冇得到啫。唔係，我啱啱係見到個銀。我見到條邊又係銀，但係呢個銀咧，佢全部都係呢啲銀嚟嘅，大佬。冇甩到。係我喺經驗上錢，後面呢度要睇晒經驗太差啦呢一方面。係啊。咁我哋今集好開心地嚟到呢一度啊，因為咧 VV 係中咗好多唔同嘅卡，而我都好開心。我中咗張 Duncan 啦，同埋 Towns 啦，我都好開心啊！呢兩張卡我好開心啊！好，咁我哋下集再見，All You Can Pick，下集再見，拜。